我哋睇隔篱个房589尺嘅两房一厅，然后有一个平台啦，我再加个天台，然后仲有高楼底，仲有一个全海景。我哋开始嗰一个呢度入门有双子门，呢边就有个月光门，可以摆啲鞋柜咯，同埋有啲好多杂物柜咯。基本上收纳量系绝对够摆，同埋佢都好贴心。然后再转过嚟就一个 LDK 嘅设计。OK 呢就比较短身啲，但 OK 嘅，因为佢厨房大咁多，厨房呢边可以做一个吧台咯，咁可以利用个吧台嚟食。咁呢边就有一个客厅咁夹电视就正常挂喺呢边，咁你嘅得个电视柜可以做个五个，最重要就呢个平台位，出面大概有300尺嘅平台，其实比上面嘅天台仲要大。发展商仲唔俾我出都冇办法，但系个视野嘅景观系非常之靓。全海嘅，全海我啲系用明房嘅，唯一样嘢我唔中意就系个水龙头，佢唔伸缩嘅，但系个台面其实 OK 够，橱柜够高啦，所以整出嚟嘅收纳量绝对够用。咁我哋向住呢边行就有个自由梯咯，由梯底嘅空间基本上有冷气，代表咩？代表可以俾工人直接屈就个一笪。然后呢边就有间水房，真系嚟讲就 OK 嘅，同埋佢有另一个位置可以通望个露台位，然后再转过嚟就一间客厕啦。呢个客厕又好用少少，因为佢有窗嘅。然后再转过嚟呢边就主一房啦，主一房相对嚟讲再大间少少，然后呢个都有一个平台位，出面个平台位就望翻有个方另一期做嘅。然后我呢度就有一个衣柜位，仲有一个露台位，仲有一个平台位。哇，超多平台！咁我哋行嚟呢度，咁我哋睇一睇两边台。咁个楼梯嘅空间其实就全白色嘅，你可以自己简单装饰下啫，即系你挂啲嘢咯。咁你见到有啲阳光嘅自己透阳，同埋嗰啲大窗。咁行过嚟呢啲位置，你可以摆少少杂物啦。转出嚟，呢边就系一个比较大啲嘅室外空间，大概200尺，咁样一个回形。兜过嚟，望住个海景，国庆回归之类咧，放烟花呢度都会放咗啲烟花俾。咁高嘅楼底，咁大嘅空间，地铁隔离 ，OK 嘅。咁意向尺价就29000去到30000，你觉得值唔值？